益生菌咧係腸道入邊嘅益菌嚟嘅，咁對於我哋身體係有益處啦。咁佢平時咧會同我哋腸嘅細胞咧有一啲互動嘅。咁如果益生菌唔夠咧，會有咩問題咧？咁除咗話大家好多人認知嘅腸胃不適啦，譬如便秘啊、肚瀉啊，或者好多屁啊咁樣嘅情況咧，亦都會有腸道以外嘅影響嘅喎。譬如會影響我哋嘅免疫力啊，例如啲免疫力失調、濕疹啊，或者係一啲長新冠嘅病徵咧，好多近年嘅研究都話同腸道嘅益生菌係有關係嘅。有啲病人都會問我點解食咗益生菌之後個腸胃病徵不但止冇改善，可能仲差咗呢？咁亦都有可能係同個益生菌嘅劑量有關嘅。有陣時劑量過高反而未必係一件好事，會令到我哋嘅腸入邊多咗風、多咗氣啦。因為啲益生菌裏邊有啲發酵嘅作用啦。咁亦都有機會係啲益生菌嘅品種同個病人本身缺乏嘅品種係唔夾嘅，咁亦都幫唔到件事嘅。咁如果我哋選擇咗合適自己嘅益生菌之後呢，都要堅持食用一段時間咧，先會見到腸道有明顯嘅改善嘅。講緊可能係6個月至到1年啦，咁我哋個腸道慢慢會 build up 咗一啲健康嘅菌啦，咁然後就會感覺到咧，整體上腸道健康咗啦，排便暢順咗啦，亦都少咗可能有肚屙啊咁問題嘅。如果大家想改善自己嘅腸道健康咧，益生菌都要食得精明先得嘅。我哋要選擇合適嘅劑量啦，同埋對自己合適嘅菌啦，然後堅持食用一段時間，咁你就會見到效果出嚟㗎啦。